8以市民心為心，以天下事為事。7分926，香港電台第一台，你嘅新聞時事知識台。當時真係太奪啦，太細，真係唔識諗，咁要做嬲咁就嬲，咁但係原來唔係喎，你嬲都有分好多唔同嘅層次，或者對一個愛嘅人，所謂嘅嬲極都唔會真係好嬲，佢係內外兼備，公慈人。有好多嘢我都會同佢講，就係話媽咪想你做一個 happy baby， 唔係你淨係你今日開心，你任性咗，你其實係借咗你將來嘅開心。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車淑梅舊日的足跡。哇，即係順唔順利咧？跟住好似你哋要簽5年啊？係因為我哋初一入去讀就簽2年嘅，咁跟住即刻其實我哋未讀完3個月之後，跟住已經開始改咗嗰個係咯，改咗個5年約咯，咁好開心，其實真係好開心。當然當時年青啦，年青就已經係一個即係好開心嘅好大嘅本錢啊！即係你又冇乜 burden， 亦都冇乜壓力嘅。咁同埋其實學嘅嘢係多嘅，因為其實 TVB 當時真係好唔單止話淨係劇集啦，咁佢嘅好多嘢你要學噶嘛，去綜藝啊，咁跟住甚至好多時我哋會帶我哋出去國外做宣傳啊，咁有好多 event 啊或者類似咁，其實真係學到好多嘢。你會有壓力咧嚇？當時真係太奪啦，太細，真係唔識諗。真係唔識諗啊！咁後來係慢慢有陣時拍到原來譬如好似當時真係好 green 啊嘛，咁要做嬲咁就嬲，咁就淨係識得個嬲字啫咁。咁但係原來唔係喎，你嬲都有分好多唔同嘅層次，你又對好多唔同嘅人，或者對一個愛嘅人，所謂嘅嬲極都唔會真係好嬲。咁即係唔會為咗一啲單詞譬如我哋劇本寫。有啲單詞喺側邊噶嘛，生氣哭泣或者係開心咁即係有陣時係唔會咁容易俾啲單詞去影響自己咯，因為其實佢哋嘅詞語係寫得啱㗎，但係嗰個詞語裏邊係有好多層次嘅，咁所以我都係會直接由嗰個成場戲嘅重點，跟住再由佢嘅對白啊，自己嘅思維應該喺邊度，再慢慢着手。咁嗰啲係一步一步學咯。咁啊無線即係俾咗你咁多機會啦。咁但係點解你約滿就走啦咁樣咧？其實約滿我當時咧係報咗演藝學院嘅，因為其實五年咧喺啲類似工作環境範疇咧，咁又覺得自己年青人啊嘛，覺得需要更加帶多啲嘢落去啦，咁入多啲嘢落去，咁覺得自己需要去學多啲嘢，咁所以我報咗演藝學院。咁喺呢個途中亦都收咗嘅，同埋好好啊。經常當時係俾我即係唔需要讀個 first year，之後第2年就開始咁好開心。咁但係啱喺當時嘅途中咧，就啱有一個台灣嘅製作就揾我，台灣製作揾我就去大陸拍一個古裝劇。咁我當時亦都覺得係，我會學到好多嘢喎。咁亦都係會學到好多國語啦，咁就會學，值得呢個旅程係值得嘅。當時咧係比較辛苦嘅成個旅程，因為係有冇人同人商量咧嚇？即係因為一個課程啊，King Sir 對你咁優待，係啊，即係其實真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咁樣。因為自己當時真係都未試過話喺 TVB 以外闖過下，咁我亦都諗住想真係學多啲嘢。咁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咁而的確。嗰次我亦都睇到咗，學到咗好多唔同嘅嘢。King Sir 會唔會唔開心？冇啊！之後冇見到 King Sir 啊。其實我好多年後見到佢，我同佢 say sorry 嘅。係啊，咁係好好嗰陣時，King Sir 另外俾翻封信我，就講話你，因為我已經交咗學費嘅，我哋幫你儲翻學費，你如果你出年嚟讀咯。終於就嗰啲就嘥咗啦，係咪？咁就開始去咗嗰次我哋去長白山、去長春、去西安，好好嘅 experience。中國裏面咁大呢，其實演藝嘅
形式嘅學嘅嘢學嘅範疇真係好 experience，學到好多好多嘢。因為其實當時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可能係一個地方嘅啫，即係不論地方語言啊，個係比較一個好地方嘅學嘅。咁你當你又再行出去睇嘅時候，原來古裝都有好多種演法。或者你有演過㗎？有你做觀音嗰啲真係好正㗎嘛！係可能個節奏都係唔同嘅。其實有好多古裝都會有好多唔同形式嘅，由服裝啦，到嗰個節奏啦，到佢哋嘅做手啦。其實真係睇到好多，學到好多嘢。係嗱，內地嗰啲你又真係第一次去接觸啦。普通話嗰啲又通唔通咧嚇？初初唔識講啊，初初一句都唔識講，咁就寫晒所有啲拼音喺側邊，真係學咯，好勤力咁去學咯。咁但係我都幾堅持，由一開始我就用國語講。雖然我都好多謝啲對手，因為當時我諗佢哋係好難受嘅，因為可能我講翻廣東話佢哋冇咁難受，但係如果我講國語嘅時候咧，佢哋嗰啲唔鹹唔淡咧，對於更加可能影響佢哋做戲添。咁啊，但係我覺得我一定要學。最困難係咩嘢咧？即係嗱，除咗話嗰個角色上嗰個演繹，因為你要即係分別飾演兩個角色啊嘛。係啊，係咪啊？就係啊，程靈素同埋嘅就係冰雪兒，係咪啊？即係呢個挑戰嚟嘅喎。哇！真係好多好多挑戰喎，對於公子欣嚟講係咪？係啊，同埋都拍咗成半年嘅，係有半年嘅。因為當時去到啲真係我哋去長白山啦。當時去天池啲真係好靚，好靚。咁當然係一個城市嘅女孩子，去到嗰啲，哇！其實隻眼有啲發亮，哇！真係好靚。點樣靚法？我唔識形容，我真即係可能真係喺個城市嘅地方未見過一啲咁，你喺上面係完全冇聲嗰種寧靜，睇落去真係好靚。跟住雪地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日由當時由我哋嘅賓館行到上去山頂拍，咁咧就冇車嘅，冇唔係你去到已經係住喺嗰個仲冇噶，因為你真係要上山噶嘛。咁行上個山咧，佢都其實成個鐘頭嘅，着晒古裝咁啊！係啊，着晒古裝，咁行上都成個鐘頭。好凍喎，好凍，有試過零下30幾度。我試過有一場戲，係個吹甩咗個眼一毛喺塊面度，其實冇一個人睇到，因為太大雪啦，太大雪，大雪紛飛咁樣。咁但係當時亦都當然係好靚啦。點樣保暖呢？我犀利啊！我當時咧亦都係真係比較蠢啲嘅，因為初開始我哋喺長春嘅時候，我估唔到上到去上邊係會咁，同埋當時嘅古裝咧，佢哋幫我做咗布靴，咁布靴係濕噶嘛，佢會完全成對咁浸濕，你喺個雪地行咁樣，咁咧我就裏邊用保鮮紙咯，再用膠袋咯。我記得結晒冰噶，我夜晚翻到去咧，我要對住個暖爐慢慢逐層撕翻開啲冰，係咯。咁但係亦都係一個好好玩嘅 experience 嚟㗎，因為我亦都記得中間有啲譬如我哋夜晚收工啦，真係冬天比較快黑，天黑啦。咁你喺城市其實真係未試過話咩都睇唔到，一點光都冇嘅感覺，其實係未試過嘅。我細個時候，咁喺原來喺即係大自然係一個即係山上面，當全部熄晒，淨係見到星星。咁幾多星星嘅？好多，跟住全部所有人係手牽手落山，幾十人，即係可能30幾人啊咁。每一個人係你可能你嗰日收工，你唔知你自己拖住邊個㗎。總之前一個後一個，大家咁樣拖住手一齊落山。嗰種 experience 我亦都覺得非常，我好 treasure，我覺得係好珍貴嘅啲 experience。即係成半年喎。咁嗰個景唔係拍半年，嗰個景拍咗1個月啫。跟住我哋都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再拍翻啲內景啊，或者啲街景啊。係咪好容易就適應到咧？我哋呢一位城市妹妹唔係㗎，當時都辛苦㗎，當時都辛苦㗎，因為但係年輕人亦都唔識得，即係唔識得嗰種叫做辛苦咯。其實對於我嚟講，唔會話係捱唔到咯。尤其是特別當你隔離個個都係咁嘅時候，你都個日子係過得開心嘅。
我哋嗰個年代由 TVB 開始，其實冇有助手啊，或者係冇噶，全部冇噶。基本上大部分都係自己啦。咁即係咯，冇又唔熟喎，同啲 crew 嗰啲人係咪啊？咁點啊？咁咪努力做嘢咯。其實我當時都冇心思或者冇時間去理咁多，我淨係喺度背我自己啲國語劇本已經好，即係好努力啊，係啦，好努力要背好學好普通話咁。係咁，媽媽會唔會都擔心個女搞唔搞得掂啊？咁咧唔會啊，同埋當時嗰個唔係而家咁噶嘛，有電話隨時可以 contact 到冇嘅，當時完全冇噶，咁基本上走咗嗰幾個月都 contact 唔到啊。係，我一定都係要落翻市區，去翻北京嚇，或者去翻吉林啊嗰啲咁先打到長調翻屋企。係同而家即係拍內地嘅劇係咪有好大唔同㗎？即係當年同而家點啊？其實所有嘢都進步得太神速，基本上都會有私人嘅助手啦。係咁，你去到現場亦都會，不論服裝啊、化妝啊，即係都基本上係每一個 shot 貼住嚟幫你去睇住 mon 去幫你做。即係當年就冇。以前冇，我嗰個年代係未有大 mon，只不過個導演有一個我諗8寸，即係仲要係即係黑遮陽嗰種咧，咁細 mon 仔咁可能佢自己睇到。但係而家係每一次個 setting 都係會好嘅大 mon，係所有每一個部門嘅工作人員都會喺後邊睇住個 mon 去做嘢。咁基本上唔會一個眼一踎喺個面度冇人睇到咯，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嘅。咁啊，飲食照顧嗰啲完全都係有好大唔同啊！係都好大唔同。當年喺山上邊點？唔係最主要咧，係因為喺山上邊。其實我食嘢都 OK 嘅，即係其實當年或者喺成業，即係有啲北方嘅嘢、南方嘅嘢或者點，有啲可能我未食過嘅嘢，咁我都中意嘅去嘗試㗎嚇。好多北方嘅什麼疙瘩啊嗰啲串燒啊或者係辣啊，係咪？咁其實我都願意去嘗試嘅。咁但係問題係我哋拍嘅時候就喺山區，咁就係真係比較辛苦啦，因為佢哋都冇得話，我記得係用一個大嘅盤就裝晒，因為最主要係個運送問題，佢哋冇辦法咁樣成個鐘頭咁樣拎到上山上面。咁就係每個人就跟住過去揾金筆嚟食咯。哦，即係個盤嗰啲係咩嚟㗎？麵盤飯啊，咁可能有少少餸喺面，菜喺面咯咁。咁但係都好嘅，其實 good experience。而家就唔同啦，中意食咩都得啦。咁樣係咪啊？係。不過好似話都幾悶下㗎嘛，喺上邊好似你同啲烏蠅傾偈喎，係真㗎。嗰個亦都係嗰個年代咯，就係喺山上邊咯，因為自己又唔係好敢即係太分心啦，都盡量都喺房裏邊咁樣睇劇本啊咁樣。咁啱啱房裏邊就真係有幾隻烏蠅，即係佢唔走㗎。咁你我又打唔到佢，咁咪唯有同佢傾下偈啦。係咯，係咪因為咁樣咧而認識咗你嘅即係前夫咧？係咪啊？係因為佢都係喺呢套劇裏邊就係一齊認識啦，但係就唔係話太熟咯。咁就係後期，因為我都有去台灣拍劇嘅。咁嗰陣時就開始比較熟啲。嗰陣時仲未有印象嘅同佢。識嘅梗係識啦，咁大朋友咯。係。咁後嚟點樣開始即係發展到係成為夫婦咧？因為喺台灣，我當時都拍幾多劇嘅。後來去台灣拍包青天嘅時候啊，嗰啲之後，其實我都停留喺台灣都好長時間。咁佢就長住台灣嘅。咁可能就係臨位係啦，咁都需要有人係即係朋友啦，咁樣又慢慢係咯，經過好長時間嘅。
星期日朝早8點到10點，香港電台第一台車淑梅舊日的足跡。佢係內外兼備龔慈恩，即係做咗爹哋媽咪啊！即係撐住一個女，跟住又生多個仔，咁你哋點樣去決定點樣即係揀咩地方咧？嗬？其實當時我女比較細個時候，我都係喺台灣嘅。咁因為其實我喺台灣都有做嘢啦，有做。咁另外而且個女細個時候，我覺得真係好需要。同埋台灣呢地方真係比較大，咁我就好多時帶佢去啲即係接觸啲大自然嘅嘢啊，咁帶住佢哋玩啊咁樣。咁所以嗰段時間其實頭嗰3年啦，我女細嗰陣時都喺台灣嘅。咁跟住到個仔，咁就係未出世嘅，但係當時我老爺病啦，咁再跟住我爸爸病啦，咁就所以我就翻咗嚟香港，咁翻咗嚟香港就照顧佢，係啦，有時我爸爸就即係照顧我爸爸啊咁啦，咁跟住就咁啱個女就要入幼稚園啦。咁佢又比較好彩，即係佢跟住你嘅，係翻嚟咁就由香港讀幼稚園開始咁樣咯。係咁跟住佢就比較穩定咗喺香港讀書，咁咪繼續喺香港咯。咁當時如果工作上咧，有陣時其實我都唔係即係淨係台灣啊，或者係香港嗰陣時，其實都好多時喺大陸做嘢噶嘛，咁所以有陣時都會走下，咁呢度走2-3個月啦，咁就都會走嚟走去。係，其實都冇諗過，即係龔慈恩話做咗媽咪之後咧，就放棄呢個演藝嘅，即係其實都希望繼續嘅咁樣，係咪啊？睇每一個階段咯，譬如佢好 BB 嗰陣時，好需要嘅時候，可能頭嗰年咧，咁我就真係全職係湊佢哋嘅。係，咁啊到咗個仔出世啦，咁啊更加需要你啦，咁你就即係從來都未試過會停嘅年齡啊嗰種啦，但係其實中間都可能會拍廣告啊，其實都會有嘅，好多廣告。只不過係咪唔係即係唔係話好刻意咁樣去停咯。因為譬如女女細個時候喺台灣都有嘅尿片廣告啊，可能啲童裝啊都有嘅嚇，都一直有啲類型嘅工作咯。其實你咧，你自己中意喺台灣生活啊，定係喺香港生活咧？龔慈恩，其實我嘅適應力都強嘅。咁其實我覺得 OK 㗎，其實對於我嚟講，有咩唔同㗎？其實唔同啊，節奏啦，可能香港節奏比較快少少啦。其餘嚟講，佢哋個中文會嘅文化水平又會更加高啲啦。台灣嘅小朋友文化嘅嘢，佢即係多啲嘅比較，即係但係佢哋嘅注重就唔係話真係操個功課式嘅嘢咯。佢係比較有啲文化氣息嘅 play group 又好，或者咩都好，咁佢會多，同埋你都會多好多地方同佢去嘅，譬如美術館啦，譬如佢有小人國啦。小人國就係將全世界所有嘅地標縮影啦，咁就你就可以去嗰度即係睇，呢個就係希臘有斜塔，呢個羅馬有個 fountain 咁佢會做晒俾你，咁帶細路仔去睇呢啲啦。咁譬如佢有花海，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花嘅地方啦，又有啲譬如蠶蟲世界，咁即係綠色世界係專係講啲雀啊或者咁佢有好多好多呢啲嘅主題公園，咁嗰啲主題公園呢，係通常係落完 highway 之後呢，你再揸車去啲比較深山啲嘅地方嘅。咁但係咁樣帶細路仔去玩同埋經歷呢，又係另外一種樂趣咯。同埋細路仔會真係摸到睇到咯。咁係因為個地域比較大啲嘅關係啦。係啦，我相信。係咁點解你唔留喺台灣，即係去令到啲孩子係接觸更加多啲嘅大自然啊等等？我頭先同你講，因為我爸爸病嘛。咁我要翻嚟照顧佢，咁就因為係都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咁跟住細路仔喺度開始讀咗書啦。咁細路仔讀書唔可以將佢呢度讀一年，嗰度讀一年，唔會適應噶嘛。係咪？同埋其實對於佢嚟講，可能頭嗰2-3年全部講國語，翻嚟開始學廣東話都要一段時間啦。
咁跟住你又再搬佢，咁佢哋都已經係即係佢哋嘅學習，佢哋嘅其實有好多嘢我都會擺咗佢哋做，即係做優先嘅嗰個決定嘅。咁就係咯。但係即係當時阿林偉有冇都要求你即係翻過去台灣定係？冇啊，佢話冇啊，完全係個 situation 係咁樣，就應該係咁做。咁即係譬如我要照顧我爸爸咁，我一定會需要照顧噶嘛。